我哋而家咧喺 Colindale Gardens W4 一個2房2廁嘅現樓系列嘅單位裏邊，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單邊單位嚟嘅。咁首先入到嚟咧就會係一個 utility room 啦，係啦，呢個單位咧總共係會有758尺嘅。咁我哋可以先望一望我哋嘅第一個房間，哇！大家都睇到係咪陽光非常好咧？係啦，咁呢一個單位咧朝向就係向西北啦，所以咧其實你都睇到咧啲陽光係可以完全入到晒嚟屋企噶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出翻去咧睇一睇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， 係會用翻一個浴缸型嘅設計啦，係啦，鏡櫃啊都係做好晒俾大家嘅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睇一睇我哋嘅飯廳同埋客廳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 嘅設計啦。亦都大家都睇到啦，哇！陽光係非常好，咁咧亦都係可以直接咧通翻出去露台望住呢個大公園景嘅喎，仲有3邊嘅窗戶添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出翻嚟咧就可以睇一睇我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單位咧我就係4樓啦，售價咧係57萬1嘅。咁另外咧8樓咧都仲有一個係同樣 floor plan 嘅單位啦，售價咧就係58萬1，係啦。呢個單位咧係完全所有都係望晒向一個大公園景嘅。咁如果大家咧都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聯絡我哋啦。